大家好啊！我係九龍灣奇興發哥，我今日咧就有啲介紹啲新嘅菜式，係我哋鋪頭啲啱同師傅一齊研究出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叫做馬友煎肉餅，有啲鹹香味嘅，咁啊煎封半煎炸，好好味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馬友蒸肉餅，咁咧佢呢個蒸肉餅有啲馬蹄啊、冬菇粒啊喺度嘅，咁都幾鮮嘅。呢個蒸嘅，咁呢個煎肉餅就煎香、甘香，鹹香味唔錯。一日鮮嘅意思係嗰個魚咧醃過一日，第二日就可以用啦。有鮮味啦，鮮味咧又好似有啲鹹香味咁咯。有機會過嚟試下我哋呢啲啲街坊過嚟試下我哋啲新嘢。叫馬友煎肉餅同埋馬友蒸肉餅，多謝街坊支持多啲過嚟試菜啊！